大家好，我係貓哥啊！嗱，呢個禮拜咧就梗係東京改裝展啦，咁啊我又見到好多唔同嘅 KOL 啦，又去拍嘢啦，又見到好多車仔朋友都有去日本啦。唉，小弟我咧就都仲未去到啦，咁就咁我都輸人唔輸陣嘅咁。大家會睇下我身後面啲盒係咩咧？冇錯係 LB 嚟嘅，但係最緊要係咩啊？咁其實呢盒嘢咧係我較早之前咧係託朋友咧喺日本買翻嚟嘅，喺 LB 間鋪頭大阪嘅一個福袋啦。咁你哋都知道啦，其實每一年嘅日本咧1月1號至1月7號呢段期間咧，其實都會有一大堆唔同牌子嘅福袋啦，即係例如唔同嘅牌子都會推出福袋去慶祝呢一件事嘅。咁我又冇諗到咧 LB 係有出呢嚿嘢啦。咁今集咧我哋就會嚟一個福袋開箱啦。咁啊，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啦。And the English subtitle has now available. Please enable the English subtitle feature. Let's go。後少少啦，咁啊嗱，其實呢個福袋咧，我啱啱就咁開啦。其實真係認真，我係冇去好認真開過嚟嘅，只不過因為方便攞啦，咁我就解開咗個袋啦。嗱，咁事不宜遲啦。咁我買呢個福袋咧，其實係用咗3萬 yen 嘅，咁圍翻港紙係千零蚊到啦。咁其實因為其實一件衞衣咧，大家見到其實都成18000 yen 日元㗎啦。咁啊呢個3萬 yen 咧，究竟會係點咧？咁今集咧我哋就一齊嚟睇下啦。嗱，咁啊右邊嘅位置咧就會見到個銀碼嘅。咁究竟睇下，喂係咪真係值啦？咁呢一個咧都咁講啦，係我。其實咧，我成日覺得玩福袋咧，好多時都係中福為主，可能係我啦嚇。咁但係其實我就自己未試過玩福袋嘅，今次係我諗我真係第一次抽福袋咯，係啦。咁啊，好啦，我哋開始啦。嗱，咁我淨係打開咗，認真，我冇去真係好細閱去睇過嘅。咁啊，同大家一齊開箱啦。呢部相機有陣時候我都唔係好知道究竟個對焦點對焦啦，有陣時候佢好似好快，有陣時候好似好慢，咁我就盡量去做啦，所以我近啲啦，咁可能有機會 outflow 嘅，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咁其實咧，成個盒入面嘅嘢，我諗應該係超過咗3萬 yen 嘅。咁點解咁講咧？我就咁睇，一打開有2件好大盒嘅嘢。咁我哋首先開第一件先。嗱，右邊咧，我哋會右下角會有個價錢嘅，咁我哋一路加上去啦。咁有啲唔知有冇價錢啊？有我估啦吓。咁啊，第一件。咁其實咧係一個 UVC 嘅一個機啦，俾大家睇睇先。係啦，咁其實咧係一部放喺車入面嘅一個殺菌機嚟嘅。咁其實咧就係貨俾你離開咗之後咧，佢個裏邊嗰盞殺菌燈咧就可以去放喺度啦。咁其實我覺得幾好嘅，同埋好細部啦。咁啊，我唔知呢個幾多錢啦，我陣間上網再睇下啦。咁其實都幾抵喎，冇諗到佢有個咁樣嘅嘢喎。係啦，咁啊第一件啦。好啦，第二件咧，咦喂，哇係一張 LB 嘅貼紙啦，俾大家睇下先，係啦 ，LB 嘅貼紙啦，咁呢一個都價值1000 yen 嘅，都成5萬蚊啦，哇，都幾靚，同埋個質感都真係做得幾靚，同埋好精神咯個感覺，但係就可能我真係黐，我唔會黐啦，可能就咁貼咯，係啦，咁啊睇下先，仲有一件1000 yen 啦吓。好啦，跟住咧現場其實咧，我有諗過叫佢幫我買 calendar 嘅，即係日曆啦。咁呢個係2024年嘅 calendar 啦。咁其實呢一個咧係價值2200 yen 嘅。咁啊，大家可以睇到啦。咁就已經去咗3200 yen 啦呢個。咁其實呢個都真係幾靚，我未開過出嚟睇啊。咁啊，大致係咁啦。第二件啦，咁仲有啲咩？咦喂嗱，咁啊有驚喜啦！呢個咧，我記得好似都要成呢架，其實係一架 Hot Wheel 嘅 LB 嘅林寶堅尼啦。咁其實我記得坊間而家都係賣緊200幾蚊港紙嘅。我記得咋，應該係俾大家睇下先。其實都幾抵啊！你一盒嘢裏邊有咁多嘢玩咧，有埋呢個 Hot Wheel，其實我覺得值喎。即係你諗下嗱，啱啱嗰部機我當佢平極啦，平極都要200-300蚊啦。咁呢度又200-300蚊，其實都已經去咗500蚊㗎啦。咁我都覺得相當之抵，同埋咧，當然啦，呢部車我就唔會開㗎啦。咁我純粹收藏用咯。咁啊，大致係咁啦。咁我繼續啦。咁啊嗱，啱啱啦，一個 UVC 機啦，一張貼紙啦，一個 calendar 啦，即係呢度 calendar 2000 yen，即係100蚊，300-400蚊，差唔多600-700蚊㗎啦。好啦，咁我哋繼續咯喎。咦，見到啦。咦，呢張係 mouse pad 啦。
咁呢張 mousepad 都非常之靚，好 sharp 醒啊！其實即係今次 LB 展喺東京改車展入面呢一架佢最中意嘅一部，其實我唔係好識讀佢呢個車個名啦。咁但係佢係好，我知道好中意呢個車嘅呢個主理人咁啊，所以佢就揀咗呢一個 pad。咁呢張 pad 咧，我睇翻官網都要1200 yen 嘅。咁啊，好啦，我哋繼續啦。咁就又嚟貼紙，繼續貼紙啦。哇，有少少巢咗添，唔緊要。嗱，呢個貼紙亦都係嗰架車嚟嘅，咁啊都係1000 yen啦，俾大家睇下先。係啦，1000 yen嘅，咁啊前後其實係有2張啦，俾大家睇啦，拼埋一齊俾大家睇。其實佢係有2張嘅，都非常之精神啊，咁啊好靚啊！呢兩張嘢黐埋放喺度就相當唔錯。係啦，咁值噶咯，其實咧嗱。啱啱一張 mousepad 1000啦，2張貼紙啦，咁其實呢度都去咗200蚊啦。咁啊，我當你呢架 Hot Wheel 都成280啦。咁啊，跟住有 calendar 啦。好啦，我哋一次先，再繼續先，一次我繼續去。係啦，咦喂，呢個係睇到啦，其實係 LB 嘅一個多功能充電座啦。咁俾大家睇下先。其實咧，雖然咧佢只係一個2腳插嚟嘅，咁但係咧。真係都好啊，都旅行方便，去日本你吉一吉佢都有。雖然佢個 watt 數咧就只有24 watt 㗎啫，咁變咗其實就差唔到啲乜㗎啦。咁但係都叫做有多個插頭用咯，都唔錯嘅。咁啊價值佢呢度寫住咧價值3800 yen 啊，我諗應該係好耐之前嘅價，我諗唔知係咪啊。咁啊3800啦，好繼續。咁就咧。呢張就冇乜特別嘅，其實呢張咩嚟㗎？哦，呢張咧咁其實就係介紹下佢哋嗰個鋪頭啦。咁有張 poster 啦，俾大家睇先。係啦，睇得好清楚，一張 poster 咁我哋都會黐喺我後面啦。咁其實都幾靚嘅。咁啊，原來佢有3間鋪㗎喎，一間咧喺大阪啦，即係今次我去嗰間啦，即係我朋友去嗰間啦。另一間係東京啦，咁仲有一間咧喺愛知縣嘅。嗰度好似好大間，唔知有冇機會行下，好似好靚。關係 HQ 即係個總店嚟嘅，咁啊大家有興趣可以睇下啦。我估應該入到場咧就有呢一張嘢送喎，我諗係咯。繼續啦，咦，都係呢架車嗱。咁呢個咧一個橡膠嘅，我見到今日咧東京汽車展入面咧都有一個咁樣嘅鎖匙扣啦。咁其實都係1100 yen 啦，咁啊都幾靚嘅，個質感做得唔錯，同埋都立體嘅。同埋摸上去，我未開啦，不過我應該都未必會開啦。但係俾大家睇下先，對焦，係啦，可能件嘢太細嘅，係啦，大家見到好清楚啦。咁其實係呢一架車嚟嘅，係啦。咁啊總值都好多噶啦。呢個，攞出嚟俾大家睇下先。咁其實呢個咧應該係佢之前嘅一款 T 恤嚟嘅，咁咧就係價值呢個7800 yen 呢個7800 yen 嘅。咁啊，都相當之靚。我見到個質地好似唔錯啊，我而家攞出嚟俾大家睇下先。喂，好厚實喎，厚料嚟嘅喎。哇，個牌都幾有誠意啊嚇！嗱，咁其實都幾靚嘅。佢嗰個質地咧，睇下先。厚身質地嚟嘅。首先俾大家話咗俾大家聽先嗱，大家去睇下先。呢件衫正面係咁樣啦，係啦，正面係咁樣啦。同埋咧，啱啱好個膊頭啱啱好嘅 XL 係啱啱貨到我。XL 係啱啱可以貨到我啦，個背脊型好多咯。其實我反而中意呢件，即係你話我本身想以為係 F40啦，結果唔係咯。大家睇下咧係咁樣噶，拎後啲係啦，就有大阪關西啦，同埋有佢嗰架車啦，即係佢最中意嗰架。我其實都唔係好知，其實叫 KGPC 好似係 KGC 10啊，呢架好似係啊。咁啊，好靚，好靚，好靚。咁啊，黑色 T 呢件咧個質地亦都相當唔錯。佢唔係嗰啲咧普通嗰啲200零 gram 嗰啲質地嚟嘅，佢係嗰種厚料版嘅，即係我中意嗰啲料咯。咁但係你哋會話喂，夏天着熱死咩？咁但係呢啲可以 for 春天或者加件外套咧，出到嚟個效果都相當之靚仔嘅。其實咧呢件 T 都真係唔錯，我冇諗到佢係呢一隻料咯，同埋咧佢係洗水料嚟嘅，係啦，非常之厚實啦，靚仔嘅。仲有呢個吊牌咯，
因為吊牌其實你話都真係幾靚，黐埋一齊就 OK。係啦，咁同埋咧本身咧我就諗住其實係想買件白色嘅衛衣嘅，咁啊因為嗰個店員咧都好好啦，話嗰件 hoodie 係，即係佢又話俾你知係咩色咯，咁等你都開心啲嘅，即係你可以其實你唔使問佢嘅，佢話你睄到裏邊有件白色好厚實嘅一嚿嘢咯，咁其實就都幾正嘅，咁但係7800我覺得抵玩喎。呢個真係絕對抵玩喎！好，咁最後啦，咦？喂，我見到啦，嗱，好厚實嘅一包嘢啦，咁啊，依然都係，咦？喂，哇，係 F40嚟嘅喎，嗱，啱啱嗰件咧係佢本身主理人好中意嗰架車啦，咁啊，呢個咧係 F40嚟嘅喎，就價值18000 yen 啦。我哋開出嚟一齊同大家睇啦。啊，有毛毛嘅，係唔錯。哇，佢都有啲好似潮牌嘅感覺喎，做到嗰個質感喎，做得相當唔錯喎。純白色，睇下先。哇，好期待佢背脊係咩樣嚟嘅。哇，好靚喎。哇，兩邊有發泡膠海綿嘅，等下先，好啦，開到啦，哇，F40嘅呢個應該係上一季嘅版本嚟嘅，咁呢，佢最特別嘅地方呢，就係側邊嘅地方呢，係有做到一個我哋叫做海綿特字嘅一個印刷啦，就唔係純粹一個絲印嘅印刷，摸上去有個質感嘅，非常之靚啦，係佢寫乜鬼話？LB Custom Nation 係啦 ，Around the World 係啦，咁啊非常之靚嘅，佢係一個海綿質地嚟嘅，同埋咧呢啲咧，嗱呢啲有個好處嘅就係佢洗嘅時候咧，即係冇咁容易爛啦。咁但係咧都係講嗰句啦，呢啲咧如果擺落機洗咧就唔好揈得咁犀利啦。咦，同埋佢有啲似咩喎？真係得意喎！佢個帽度咧又寫住呢個俾大家睇先，呢個 detail 位。係啦，有寫住 Liberty Walk 嘅喎，咁呢個咧其實就有啲似咩咧？佢令我諗起一個潮牌咧，就 Essential 啦。Essential 大家應該都會好熟悉，之前咧早輪成街好似有啲似公廁衫嘅感覺。嗱，得罪啲講下有個朋友啊，真係唔好意思啊，即係因為真係成街都係好似 uniform 咁樣咯 ，Essential 咯，咁啊。係咯，咁啊呢度啦，咁好靚啦。咁後面咧就係個重點啦。後面係一個我哋叫做都係一個熱，應該係嗰啲用嗰啲叫做咩咧？唔係絲印嚟嘅，係溶膠嗰隻啦。咁但係咧好清楚，睇下先個底摸落去咧，唔係嗰啲硬框框嗰啲咧，好 low tech 嗰啲質感嚟嘅，非常之高質素，而且佢好靚啊！佢應該係透氣度嗰啲膠嚟嘅，做得好靚。大家會見到咧，佢背脊咧其實係寫住大阪關西啦 F40個 logo 嗰架 LB 嘅，即係啱啱其實東京改裝展入面都見到嗰部，不過嗰部咧新嗰部就用上咗藍色啦，咁後尾又出咗部 AC1 嘅，咁嗰部咧亦都係一部我當佢迷你版嘅 F40啦，咁啊非常之得意啦，咁啊非常之靚啊，其實都雖然寫住2023啦，我又覺得冇乜所謂嘅。最緊要佢兩邊嘅質感都做得唔錯。佢除咗嗱呢邊有字啦，係咪？呢邊有字啦。咁呢一邊咧其實都有嘅，甚至咧佢有個少少嘅 detail 位咧，就係佢連呢度咧係其實咧俾大家對照俾大家睇先。佢呢一個位咧都有做到一個呢一個 LB 嘅字咯。咁我覺得佢呢啲心思位係做，而且係繡上去嘅，用機刺繡嘅，就唔係話普通嘅質感咯，咁所以你話18000 yen呢件 hoodie 咧，而且佢好厚實啊，好厚重嗰種感覺係我中意嗰種料嚟嘅，咁啊放上去先俾大家睇下先啦，我就咁放上去啦，拼俾大家睇下啦，會咁樣嘅，咁啊非常之靚，我覺得自己咁睇啦，冇諗到一個牌子即係做車嘅牌子喺用料上面的而且確有細心去營造到嗰種潮流服飾嘅味道啦，同埋一啲細節位啦，而且咧佢會做到嗰個效果係你俾你感覺就係，喂，我望上去我唔要俾人一種感覺好似抄人嘢嗰個感覺，佢嘅元素咧，即係我第一次擁有佢嘅嘢啦，咁我覺得佢嘅
好有嗰種潮流味道之餘，佢捉到個味咯，同埋最緊要係佢亦都有嗰個裏邊嘅一啲細節位話俾你知，其實我做車係咁啊，做衫可能都係另一個 style 啦。咁可能咧，我睇下有冇機會啦嚇。今年我希望我自己可以落到地去一次啦。咁我到時再拍個 vlog 俾大家咯。咁希望唔知有冇機會可以拍嘢啦。咁如果拍到嘅就拍個 vlog 俾大家睇。One more thing， 唔好意思各位，哇，原來唔記得咗，仲有一嚿嘢喎，真係頂你超抵啊！啱啱講完個 Hoodie，諗住趕收工啦，點知有漏嘢喎？呢個咧係咩嚟㗎咧？睇先啦，呢個係一個2800 yen 嘅一個 LB 嘅杯啦。咁我諗應該唔會好特別啩，睇下先啦，開出嚟俾大家睇下先。哦，咁真係好抵喎！如果係咁，喂，嗱，首先，哇係，嗱，首先咧我就覺得第一件事拎上手嘅感覺咧，喺杯邊嘅部分係幾厚，飲嘢真係幾舒服嘅呢個質感飲落，即係佢好厚實啦，同埋咧佢應該都可以隔到，即係隔熱或者保溫都做得應該好唔錯，因為咁厚實咧，同埋佢唔係嗰啲瓷嚟嘅，佢係嗰啲厚瓷嚟嘅，咁就非常之唔錯啦。咁其實就會見到 LB 嘅 logo 嘅，大家睇下先。LB 嘅 logo 係啦 ，LB 嘅 logo 啦，仲有其實你睇到佢咧做一隻杯咧都有少少心機位咧，就係底部啦，見到佢啦，呢個會見到寫住係啦 ，Have a nice day 嘅，咁啊。我覺得都做得唔錯，即係其實你見到佢一隻杯都有一啲心思位，同埋2000，同埋好重啊，好聚手啊呢個感覺，同埋都幾好揸嘅，佢嗰個感覺都唔錯，飲水都幾正。好啦，咁大家咧睇睇成個福袋啦，咁其實都真係幾抵嘅，即係我本身咧係諗住入去淨係即係可能。叫個朋友幫我入去，我買件 Hoodie 就算噶啦。咁點知咧裏邊個鋪頭就發現有一個咁樣嘅嘢，同埋佢都同我講，原來當時咧得翻2-3個嘅咋。咁啊係咯，咁我真係執到寶啦。咁啊大致係咁啦。大家如果下年真係有機會再去嘅話，記得要去佢哋鋪頭買啦。咁啊真係非常之抵嘅，翻嚟嘅嘢真係總值超過3萬 yen 咯。咁我覺得真係抵玩到爆嘅。係啦，咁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咧，希望可以俾個 like 我啦。最緊要俾諗法，話俾我知你嘅諗法係點樣啦。咁或者有啲咩説話你想講，我都可以留言話我知嘅。咁未訂閱嘅朋友記得要訂閱啦。咁我哋下集見啦，拜拜。